OK，喂，打多次俾你先。喂，屌咁撚耐嘅？我雙手插袋咯，Pockets 呢個 OK 喎，喂喂，雙手插喂，袋。喂，耀陽哥，我過緊嚟啦，好快，OK OK，我揸緊車過嚟啊。好好好 OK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嚟緊啦。喂嚟緊，Pockets 啊，Pockets 啊呢個。我有啊，有啊。呢個好似麻麻地，呢個不如翹手，不如咁都撚樣啦。得。你有你個 pocket 有幾個喎？有個叫 hands pocket 個喎，咁撚樣啊。咁撚樣啊！我呢個型好多，屌你睇下，你望下，對比起你嗰個，等陣睇唔到。睇唔到咩？哦，差唔多嘅。爭好遠，你屌你穿隻手穿撚咗喺個胃度，屌你望真啲。勁嚟喎，我臥底嚟㗎，屌你！喂，耀陽哥，喂，hello，喂，早啊早啊。喂，喂，唔好意思，我遲 Andy，咗少少，唔緊要啊。我走一走 call 機先。OK，喂，係喂嗱，有咩？今次約你上嚟咧，你琴日同你傾過偈咧，因為醫院度。係啊係啊。嗱，呢啲係我啲兄弟，嗱呢個咧就叫銀風鈴，呢個咧就叫渣哥，呢個阿錦哥。咁哥打哥阿梁哥仲早晨。你好，你好。嗱，我聽講咧，你琴日都話啦，而家你哋有3、5成群，但係群龍無首，係嘛？係咪有啲咁嘅事先？係啊，不過咧佢哋嗰班咧冇而家佢哋諗住另起爐灶，佢哋揾到個大佬，咁咧佢就問我跟唔跟，跟住我就度緊嘅。其實老實講，哦，即係我已經揾咗啦，你啲 friend 就。佢哋揾咗咯，咁我就得翻我自己一支公咁樣咯。嗱，我想問你一樣嘢先。嗱，係譬如咁啦，你同本身佢哋3、5成群係好朋友噶嘛，一齊移民過嚟噶嘛，係咪？你會唔會嗱咁樣講嗱？即係我而家唔係話你加入我哋，你假設你加入咗我哋，你同佢哋都仲有聯繫噶嘛，都係朋友嚟噶嘛。係啊係你啊。會唔會將幫派嘅消息賣俾佢哋咁？我會視乎翻嗰個嚴重程度咯。你可能就係譬如話，我哋同可能某啲嘅地組喎，可能有啲偈傾咁樣，可能同人哋吹下水咁樣講過下咯。但係如果關於機密上嘅嘢，就好少會提，好少會講。咦，咁你工作時間呢？工作時間啊，我諗都係做唔做到8至4咯，我諗。咁撚犀利？屌你精英嚟㗎你都。喂，咁樣啊，嗱，你見到我哋嗰堆人才仔仔係咪？係。嗱，唔係整蠱你嘅。嗱，而家呢，我哋呢度呢，4個呢都唔係大佬嚟㗎喎。佢暫停打我哋純粹係精英嚟㗎咋。首先大佬仲勁啊！話俾你聽，即係唔使出動大佬，我哋都已經咁撚勁啦！你明唔明啊？我仲以為阿耀陽哥你係我哋呢度嘅大佬咁樣 lead 住我哋添。嗱，我呢就係負責策劃嘅，我同渣哥喺呢個幫派裏邊，嗱啲嘢做嘢啊，各樣就我哋策劃。阿風鈴啊，阿樂軒嗰啲嘅車手啊， OK。係啦，嗱而家我哋就梗唔止呢度啲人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呢就需要啲工作時間夠長嗰啲兄弟。嗱，我哋得到阿炮哥嘅同意，炮哥係我哋大佬嚟。我哋呢想整理下我哋嗰個隊伍，我哋想精英。嗱，你望下呢度嘅風景，望落去先。嗱，精英團隊係咪？我哋個目標呢就唔撚係嗰邊粉紅色嗰棟，我哋個目標呢係要睇撚晒成個港島，你明唔明啊？成個港島呢度睇撚晒啦，屌係嘛？風景係唔錯嘅，但係你把口夠唔夠大，可以食得晒成個城市成個港島啊？我哋唔係用把口去食噶嘛，我哋係用頭腦去食噶嘛，係嘛？OK。嗱，我哋約得你出嚟，係嘛？就係琴日見到你，
講嘢有正路係嘛？啲行為啊各樣都睇得出你好有義氣。你琴日仲問緊我，喂嗱，你成班都想幫佢哋揾個歸宿，即係證明你都係有義氣嘅人咯，係嘛？係㗎，因為老實講啊，如果唔係佢哋嗰邊話另起爐灶咧，我本身都係諗住同佢哋圍威喂嘅，但係個問題就係、即係想有啲新嘗試，我又話清新，即係想跳出個舒適圈啊！而家後面啦，後面啦，後面啦。你睇下嗱，我哋依邊都唔錯啊，擇木良禽二棲係嘛？我啲中文差，類似啊。O K，係隔離咪？嗰啲壽司係咪任食啊？阿耀陽哥，屌你加入咗我哋二三十萬美金容易揾啦，知唔知啊？ O K，真係啊！阿軒，喂，除翻個面罩先啦，我傾偈啊。嗱，介紹你識啊，呢個係周啊，你好啊，我叫周周，係啊，嗱，阿軒仔你好啊，軒哥啊，軒哥嚟㗎，原來阿哥嚟㗎，喂，唔好意思，嗱，你睇下佢，嗱一入嚟，佢都已經嗱，佢平時出去個氣場未夠咯。嗱，你睇下嗱，兄弟們，你覺唔覺得？起碼有人行過嚟啊，佢都係叫人哋仔啊，都唔係叫人哋哥，啱啱先？係啊，我崇拜阿耀陽哥，我先叫你做哥呀。嗱，我哋出到去就要咁噶，係咪先？冇理由歌前歌後噶嘛，對住佢哋，係嘛？ OK，嗱，呢個真係好路數嚟㗎，你諗下有冇得諗得先？我可以諗下，我睇下我勸唔勸到啲兄弟，睇下佢哋點樣，我哋嗱，講真嗱，我咁樣同你計啦，嗱，你而家見到呢度呢，呢度3個加埋我4個都係正選嚟㗎啦。咁正選嗱，鐵腳嚟㗎啦，OK。鐵腳嚟㗎啦。嗱，咁而家呢，仲未計我哋大佬未出現都已經係嘛？夠做啦。人才仔仔係咪？係啦，咁嗱，喂，我哋但係收到嗱，風，好似話如果要喺呢度起頭嘅話，我哋嗰啲風起晒㗎啦，我哋直情過埋老闆測試㗎啦，話俾你聽啊。過埋老闆測試嘅。係啊，我哋可以而家就係爭個資金成立嘅啫，但係資金都好容易啊。我而家都揾緊錢，係係咯。嗱，錢啊，嗱，你加入咗我哋，保證你每日10萬起跳，容易嘅。容易嘅係咪？係啊，我哋嗱，琴日咪同你講過咯，點解你哋揾錢會慢啲、辛苦啲，係嘛？就係因為你哋嗰個程序同埋嗰個情報唔夠，我哋呢已經有咗個雛形喺度啦，係嘛？嗱，我哋嗱，譬如你問下你啲兄弟先，我想問佢哋入邊班啊？你可唔可以報出嚟？佢哋諗住自己起咯。哦，直情自己起啊！係啊，自己起呢，嗱，係辛苦少少啊，你應該。而家人哋都差唔多去 part two 噶啦，佢而家先嚟 part one 嘅話，會唔會遲啲啊？我唔知啊，我走緊高機啊，我唔敢同佢哋講住。哦，唔係嗱，你問下先，因為呢，嗱，你都明白啦，我哋今次揾得你嚟揾，叫你一個個嚟傾，梗係其他你啲兄弟係點我唔知啊嘛，我哋係睇中你嘅為人啊嘛，係咪先？ OK，可以。嗱，你問下佢哋先，如果佢哋想嘅，我哋都有位，不過呢，可能你哋3個正選就2個後備咁咯，3前3後。明白。係啊，唔使咁辛苦啊嘛，係嘛？可以。喂，咁耀陽哥就傾住咁多先啦，我都有啲嘢要忙啦，我都要穩定少少錢買啲架撐撲下身。架撐唔使啦，你要唔要架撐啊？唉，咁又唔係幾好嘅，耀陽哥。哦，未係啊，加入我哋㗎。你加入我哋先話俾你聽點解唔使買架撐住啊，好唔好啊？ OK，好。真係啊，但係提醒你啊，得，而家我嗰啲架撐走去轉醫院揾下啲老友傾一傾單嘢先。傾一傾啊，係啊，啊好老得，數冇問題嚟㗎。得啊，無論結果如何，我點都會通知聲耀陽哥你嘅。 OK，喂，好，咁我走先啦。好，拜拜。好，再見。拜哇，搶唔到單喎。搶唔到單？屌你老味，我幫你搶。好難搶喎， B 單喎，啊有張 S 單喎。冇俾人搶咗。喂，我死佢打劫佢話停止係包唔包走私車啊？跟住包啦，包嘅咩啊？包括你接撚咗先喎，唔好蝕喎。係啊，我知唔到，唔而家接唔到，因為好多人搶啊，搶係而家成個平板我冇架架撐，冇架撐。你有咩架撐啊？俾你有
唔係啊，屌我去買啊，冇架撐喺身咋。有冇黑錢喺身啊？錢我有好多。啊。科學阿軒，你揸的士嘅屌！屌喺嗰度落啊嘛。